你本身咧就係有坐骨神經痛啦，咁嚟講話咧喺師傅嗰度咧做咗3次咧，而家效果咧最少有90%以上啦。咁我想問問啊，其實嚟講嘅話，你係點樣觸發咗呢個痛楚，同埋呢個過程之中揾個咩嘅人去幫你手嘅？石傾呢個過程揾個咩人？鐵打。哦，鐵打。係。咁同埋做咗大約啦1個星期物理治療。哦，即係鐵打同物理治療。咁我就唔講個過程啦。其實嚟講嘅話，就係個效果唔係咁好，就走咗過嚟嘅，定係點樣咧？個效果未都有嘅，到，係啦，都有嘅。因為個痛楚太痛啦，所以就觸發咗我要揾其他方法。OK， 即係話其實嚟講嘅話，效果係有嘅，不過問題嘅要盡快解決，所以就見到阿師傅嘅信息，即係話我個 Facebook 廣告，Facebook 啦，係啦，就嚟到呢度，咁就係效果好好。聽講話你好似介紹你個親人都嚟呢度喎。係啊，我家姐。哦，你家姐，哦，即係話你值得信賴，你先介紹你家姐嚟啦。多謝。好啊，咁啊，大致上多謝你啦。